我要咗一個淨雲吞同埋呢一個牛腩撈麵。得呢兩位係邊位名人咧？由細睇到大啦，勁唔勁？先食腳口咧就係嗰啲椰汁嘅味啊，好嘢啊！廣東省唐煙酒集團公司綠蒲水腳宿舍，原來就喺呢度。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唐煙酒集團公司咧？各位觀眾大家好啊！而家朝頭早8:05，我所在位置就係鎮安路後邊就係文化公園地鐵站啦。咁今集影片亦都係我一個人拍攝嘅。咁足足有3位觀眾話想拍攝呢度附近嘅地方，我一次過滿足晒佢哋嘅要求。另外咧，我就近期喺留言區收到好多觀眾嘅留言，就話：哎呀，究竟翻到嚟去邊度遊玩咧？我提供咗好多意見啊。但係我發現咧，喺我以前嘅題目裏邊咧，甚少會涉及到西關呢邊一啲早餐檔啊，朝頭早去邊度遊玩啊，去邊度欣賞本地風情嘅內容嘅。今集睇下可唔可以滿足得到大家。通常我哋去旅行咧，如果條件可以嘅話，通常我哋都係想感受一下當地嘅人民氣息。無論去到邊度都係去到北京，我又想咁；去到曼谷，又係想咁；去到馬來西亞，我都係好中意呢一種感覺嘅。可以感受到當地嘅氣息嘛。我而家面前呢度係杉木欄路，不過我哋要去第一個地方咧，就係觀眾要求嘅18浦南路。搞錯啲，唔係呢度，搞錯咗，搞錯咗，應該係繼續往前行先啱。咁你話西關係咪廣州最受遊客歡迎嘅地方？我相信係，至少我嘅觀眾佢哋俾到我答案都係翻到嚟西關喺邊度遊玩啊咁樣樣。咁呢度附近地鐵站好多，我亦都唔再一一細數啦。當然要視乎你哋喺邊個地鐵站附近出沒啦。我而家先頭出嚟就係文化公園地鐵站，嗰度係幾好嘅，因為喺嗰度過去沙面島又方便啦。即使你過嚟老西關呢度，亦都係好方便嘅。喺前邊往右轉就係譬如啱先嘅杉木欄路啊，又或者係18浦南路之類，繼續往前行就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嘅。西關呢條路咧係好容易搞錯㗎。啱先我都已經搞錯咗一次。其實我應該喺前邊呢度過馬路先啱嘅，而唔應該往反方向行。再往反方向行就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㗎啦。咁認住地鐵站問題都唔係好大嘅。同埋好多觀眾問我究竟翻到嚟國內用咩地圖嘅 app？ 咁我咧係用呢個高德地圖嘅高德地圖。翻到嚟附近早餐檔通常有咩選擇咧？呢一個味鮮腸粉係一個唔錯選擇，因為而家夏天你太熱嘅話咧，其實室內有冷氣係會舒服啲嘅。但係鑑於我經常食腸粉集集都係食腸粉，所以今日就唔試。既然我哋都行錯咗，將錯就錯，對面咧就係文化公園其中一個入口啦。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佢而家已經係一個免費嘅公園嚟嘅。咁周邊好嘅餐廳，我講朝頭早去光臨好嘅餐廳咧並不太多。銀燈食府啦，不過係飲茶嘅。再嚟呢度仲有西關棋院，不時咧都會有啲發燒友喺度比武切磋㗎捉棋啊！我講如果喜歡呢方面嘅有呢方面嘅愛好嘅話，可以過去參觀學習下嘅。正如我先頭所講可以喺呢度出嚟。然之後咧喺呢度行過去沙面島遊玩就好方便㗎啦，甚至乎人民橋一個對面河南，已經去得到大概係同福西嗰個方向啦，大概哇啱先咧，我喺嗰個口出嚟都搞錯咗，係好容易搞錯。其實去18浦南路最方便嘅地鐵出口應該係面前呢一個 E 出口，而大家想去沙面島遊玩嘅咧，亦都係呢一個出口因為咧喺對面就已經係沙面島㗎啦。前邊咧呢度有條人行天橋，就可以直達入得到去沙面島遊玩㗎啦。
咁大家記清楚啦，千祈唔好好似我啱先咁傻啊嚇！呢度啊，記住6號線、8號線，一方面去得到8號線，去得到河南同福西啦嚇。咁6號線咧又去得到歐莊啊、東山口各種啦嚇。當你喺地鐵站出嚟之後咧，就見到一堆舊屋，譬如好似面前呢啲民國風嘅建築，又或者一啲小食店嘅。咁都有呢個布拉腸粉，不過我印象中佢唔係話好老字號嗰種，但係都係布拉腸咁啊！大家如果唔想行咁遠，其實都可以一試嘅。不過我未試過，同埋都係先頭所講，近期食得腸粉太多啦，不必啦嚇。咁喺呢條路行緊嘅好處就係樹木夠多。唔好講咁多，我快啲去揾嘢食先。前有幾集咪同大家推薦過呢個千年西關精華線，呢個係旅遊巴士嚟嘅。坐一日嘅咧就10蚊一張飛，咁啊上一次就2蚊嘅。咁咧嗱，可以去得到好多地方，呢度亦都有佢嘅站點啦，可以去到勝利賓館啦。如果10蚊，我覺得其實幾好啊！你行過見到有啱咁咪等一等。不過佢咧間隔係會幾耐啊？10分鐘，甚至乎30分鐘。至於前邊往右轉咧，就係觀眾要揾嘅地方啦。咁啊，我先揾埋先。如果見到有小食店係比較好嘅，我哋就去食早餐。如果各位遊客翻到嚟呢度咧，又有另外一件事情可以進行嘅，就係買海味乾貨啊！咁一個就係一德路啦，第二個就係呢度附近啦，因為咧呢度附近有一個叫清平路藥材批發市場，咁藥材即係中藥材咁解嘅。不過當然有一點要注意嘅，香港我覺得應該係冇乜問題，除非你帶好多啊，非常多嗰種咧。但係如果海外嘅話，應該入境係會有限制嘅。譬如話，據我所知，新西蘭、澳洲應該都會有限制，或者歐洲咁啊。所以咧，大家一定要注意。但係如果香港觀眾嘅話，我覺得嚟到呢度，你又識揀嘅，應該可以揾到唔少好貨。正式進入幫觀眾揾屋嘅時候啦，咁啊應該係好簡單嘅呢個地方啊。觀眾要揾嘅咧係50號，咁我見到對面就已經係27號啦。嗱，呢啲老城區嘅感覺就係咁嘅。你阿姨啱啱起身，今日唔飲早茶啦，個孫又唔使返學嘛。咁啊再嚟咧前邊應該就係50號。我睇下右邊呢邊門牌先，呢度已經係44號啦，咁啊應該好容易揾得到啊。可能前邊牙科醫院唔出奇嘅嚇。46號、48號，就係呢度東風包裝，而家變成咁咯喎。等我過對面睇下先，就係面前呢一棟樓啦。咁佢係有3層樓高嘅，2樓睇上去唔似有人住，因為第一我見唔到有冷氣機，同埋嗰啲窗咧好舊㗎啦。通常廣州人咧，佢哋係會好醒目啊，出門係會關窗啊，落雨打風唔掂㗎嘛。咁但係佢係完全冇關窗㗎。咁我估可能真係冇人住。咁佢係有上邊有加建咗一個陽台嘅，有棚嘅。咁樓下鋪頭未開都正常嘅，因為而家8點20分未開門都正常嘅。咁正如先頭所講，呢度好多乾貨嘅批發嘅鋪頭啦，譬如隔離嗰阿膠專門店啦，又或者呢個茶宴酒都賣埋陳皮添㗎噃，係咪？咁基本上就係咁啦。甚至乎我哋見到嗰個排水管咧，都係舊式嗰種嘅，即係用嗰啲應該用瓦片嚟砌嗰種嘅。呢啲落雨好麻煩嘅噃。咁我由此推斷應該係真係冇人居住嘅。我講上邊啦嚇，樓下就係啦，操咗出去啦。好啦，咁完成咗呢位觀眾嘅願望，我就真係正式可以專心一致揾嘢食啦。我記得呢度附近都有幾間好老字號嘅雲吞麵鋪啊、潮州魚蛋粉啊嗰啲咁嘅。咁有幾個原因，因為咧始終呢邊好多潮汕人喺度居住㗎，咁唔係喺度居住，喺度工作啊，咁可能會比較多。咁當然亦都會有好多面前呢啲小食店啦甚至乎喺對面仲有一啲直頭就係自家製作，然之後攞出嚟蒸個包啊咁樣嘅。咁我諗呢啲唔係太適合我嘅觀眾。
至於我面前呢度就係梯雲東路，咁啊見到好多鋪頭未開門係好正常嘅，因為點解咧？而家太早啦，但係咧佢哋係做好大生意嘅。譬如話面前呢啲全部都係賣乾貨㗎啦，喺呢條街度行緊嘅時候咧，係聞到好濃嗰啲藥材味嘅。至於我面前呢度咧就係清平路59號，就係清平路藥材批發市場，好似係咁叫嘅。亞洲最大嘅好似係，咁啊裏邊咧你要揀嘅好嘢咧，全部呢度都揾得到嘅。不過有時候我哋通常會入翻去裏邊啲巷仔買嘅，譬如話啱先我哋經過有間個老細咧，之前賣大花菇嗰個咧。咁你話靚唔靚得過香港？我未食過香港，應該就香港嗰啲靚啲嘅。不過價錢對比起身，我應該都唔使對比啦吧？應該呢度性價比係會高。譬如好似面前呢一間鋪頭咁嘅老細啱啱開門，喺門口擺滿啲羊肚菌，大大細細各種都有嘅。咁啊有時候8月15啊嗰啲，我哋都會過嚟呢度買啲翻去俾外母大人慢慢品嚐嘅。至於我咧就已經諗好食乜嘢啦，我會繼續往前行，我會翻去大同路嗰邊嘅。有觀眾就話：哇，喺文化公園地鐵站出嚟行咁遠去大同路，其實唔係嘅，嗰度咧係離黃沙地鐵站好近嘅。講下大概具體位置，我哋假設沙面島咧係一條直線咁樣先，假設咧佢係長嘅。應該係東西走向吧嚇。咁咧，另外一邊咧就係接近黃沙地鐵站，另外嘅一邊咧就接近我哋先頭出嚟嘅文化公園地鐵站啊。咁大家如果對沙面島嘅景點係好感興趣嘅話咧，兩個地鐵站都係好方便嘅，不分先後嘅，都係好方便。嗱好啦，經過不遠咧，我哋又翻到嚟黃沙地鐵站啦。咁啊，見到面前呢棟咁高嘅樓，就知道係黃沙地鐵站啊。咁啊，呢度亦都有領展廣場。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西關遊玩嘅話咧，記住呢棟樓，咁咧你就唔會蕩失路㗎啦。因為嗰度有地鐵站。如果你話去到文化公園，真係有時候認唔到，好似我孫樓咁大懵嘅話咧，呢邊認住佢啊，認住黃沙地鐵站啊。咁我咧就會喺附近揾嘢食嘅，相對呢邊一啲老字號比較又適合遊客嘅喎，就有好多啦。譬如面前呢啲咁咧，呢啲拉腸粉鋪，我斷估我哋觀眾都未必會受落啦，係咪？咁啊，反而知喺前邊咧有一間我真係去過好多次，但係都唔會厭嘅雲吞麵鋪，咁佢哋嘅名都係好響亮、好受歡迎嘅，就係吳財記嘅係。咁當然除此之外，行翻到去近黃沙大道咧，仲有一個松貴路嗰度啊，仲有一間食牛腩粉，亦都係唔錯嘅。咁但係嗰度環境就肯定係冇吳財記咁好啊，應該開咗門啦吧？就喺面前呢度啦。等我睇下有冇開門先。今日應該係有嘅，因為佢哋好早開門㗎吧嚇，而且遊客最愛前邊吳財記。嘢食就嚟咗啦，咁啊今次咧就特別啲，我唔要炸雲吞同埋豬油撈麵啦，就換下口味。我要咗一個淨雲吞同埋呢一個牛腩撈麵。因為咧擺得耐咗少少，所以咧就搭埋一住啦。咁牛腩撈麵價格係細份，我面前呢個係細份嚟嘅，係15蚊半。咁啊至於淨雲吞亦都係細份嚟嘅，13蚊。咁嚟到呢度咧，最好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有冷氣啊，好勁嘅冷氣，同埋因為喺西關大屋裏邊咧就唔會感覺太熱嘅。而家外邊熱到爆炸，我已經成頭汗啦。咁因為準備打颱風啊，係啊，又颱風啦。撈好個麵先啊。咁如果覺得哎呀撈麵好似難撈啲吧，咁啊倒少少湯落去，咁就易撈㗎啦。咁佢呢度係用呢種偏蛋麵嘅竹升麵，就唔算好竹升嘅嚇。咁啱我係。第二就有不少牛腩嘅，
不過我估應該都係雪藏牛腩，因為牛腩雪藏問題唔係好大嘅，因為佢切割都係好整齊嘅。我不得不提嘅就係咧，嚟呢度除咗遊客以外，仲有本地街坊啦，甚至乎附近一啲建築工人啦，都係會有嘅，客源係非常之廣嘅。無他嘅幾個啦，價錢就唔會話太貴嘛。太貴嘅話又食唔起。通常我哋喺廣州咧食一啲類似檔次嘅雲吞麵咧，譬如話好似我哋上次去過嗰啲咁咧，大話都要20蚊咁啊。而我面前呢一枱嘢咧，如果唔計呢個嘅話咧，30蚊都唔使。嗱，牛腩咧係有咬口嘅，入味嘅，咁啊就唔係話一擺落口咧就會化開啊，唔使咬嗰種嘅。試下個面，佢嘅面咧唔係話好硬嗰種嘅。眾所周知，我啲牙齒就真係唔係太好，我喺度箍緊牙，嗰啲牙咧係對唔翻齊嘅，咬啲面咧好辛苦嘅。咁或者好似我爸爸嗰啲咁咧，年紀大啦，始終有時候牙齒不是太好，冇以前咁好咧。其實有時候食竹筍麵咧，我哋都唔係太中意嘅。繼續食牛腩。我一直認為咧，如果唔揀佢哋招牌嘅炸雲吞同埋豬油撈麵咧，其實牛腩麵同埋牛腩河粉係唔錯嘅。咁啊，考慮到經常食家姐，而家外邊熱到咁厲害，所以試下呢個咧，都算得上有意外驚喜，同埋價錢都比較適中，係啊。接落嚟就不如試埋個雲吞佢啦，佢就係呢一種比較細粒嘅雲吞嚟嘅。但係咧就唔似話好似條金魚咁樣啊，個尾好長嘅，皮係厚嘅，雲吞皮係厚嘅。其實如果唔係今日天氣咁熱咧，我係想翻去西關恒記婆婆麵，因為實在太熱，嗰度坐得好辛苦嘅，咁啊所以過翻嚟呢邊嘅。同埋呢個近地鐵站，我相信咧翻嚟廣州遊玩嘅觀眾咧應該會比較方便過嚟呢度。雲吞都係會有鹼水味㗎啦，少量但不多，咁啊少量合理嘅。同埋佢嘅雲吞係現包嘅，係有個靚女坐喺度慢慢包，坐喺廚房包嗰種嘅。咁裏邊嘅餡料啊肉啊就唔係打到好碎嗰種嘅，但係就冇乜五香粉味咯。冇筍嗰啲嘅就我淨係食得到肉嘅啫。咁當然你可以揀鮮蝦雲吞嘅，咁當然俾多啲錢啦，係咪？好啦，我慢慢佢啦，廢話少講啊。食完之後繼續帶大家周圍行下，佢哋呢度咧仲有鹹酸粒嘅。嗱，我啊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嗰一點咧。不過講下交通路線啦，喺我呢度就已經係西城都會，即係黃沙地鐵站㗎啦。咁啊講翻味道啊，大家覺得點咧？我始終認為咧，真係不過不失，同埋我始終認為。松桂路上邊嘅順興麵店應該係叫做真係好食好多。不過如果你話講埋環境嘅話咧，咁就真係順興麵店就真係好一般啦嚇。即係坐喺嗰個冷巷嗰度食嘅，有冷氣，但係又唔係好勁嗰種咯。至於先頭咧，哇，坐得幾舒服啊嚇！啲麵還可以，同埋價錢唔算太貴。咁至於順興麵咧，就喺前邊嘅啫。嗱，順興麵咧就喺西城都會嘅另外一邊嘅，咁松桂路同埋大同路咧中間就隔住個西城都會。咁大家如果想坐得更舒服嘅咧，其實呢度都有不少選擇嘅。咁但係至於選唔選擇佢就見仁見智啦嚇。我哋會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咁順便亦都帶大家睇下順興麵嘅門面啦。咁同埋因為另外一位觀眾嘅要求咧，喺呢個方向過去嘅。我哋一路行一路講。如果大家想喺黃沙地鐵站過去沙面島遊玩嘅話咧 ，F 出口係最佳選擇。喺呢度出嚟，一上人行天橋，一落去對面就已經係㗎啦。咁喺呢個方向仲要係黃沙海產市場，我記得對面已經開咗一個地鐵站口㗎啦。咁大家如果翻到嚟嘅時候留意一下咯，因為我唔知道嗰個站口是否已經開始使用啊。留意一下你睇見寫黃沙海鮮水產市場咁就啱嘅。應該對面好似係叫做E口啊，我唔係好肯定啊嚇。總之就係呢個方向。我面前咧就係松桂路啦。我先頭提及嘅順興麵店咧就喺對面嘅，即係嗰個前邊呢個位置，
咁啊極不起眼啊嘅，坐喺個冷巷食嘅，有個阿姨企喺門口嗰度咧，入去就係冷巷嗰度嚟嘅，有冷氣，但用餐環境比較一般咯，但係好食，非常好食。好啦，經過不遠咧，我哋翻到嚟龍津西路呢度啊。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寶源中藥，咁啊觀眾要揾嘅係8號。咁喺呢度我哋一嚟到就見到，哇！嗰個地下掘到爛晒咁樣，單車啊過唔到嘅車啊更加莫講啊，因為掟到個籮柚咁啊。應該係做緊嗰啲咩文化街區嗰啲工程㗎嚇。咁啊觀眾以前就曾經喺度住過嘅，咁啊我相信當時肯定唔會係咁樣㗎啦。地下嗰啲青磚就還好，仲保留到嘅。咁啊，按此推斷，呢度係32號，應該就喺左邊，相信應該唔難揾得到㗎啦。但係呢條路行起身啊，真係難行，因為冇嗰種西關老街老巷嗰種感覺。點解咧？因為嗰啲屋啊，屋與屋之間距離就好闊嘅。咁行起身係幾曬㗎。咁然之後我見到前邊啊，哇煙塵滾滾，咁啊唔排除觀眾住咧，就喺嗰度前邊嘅啫。我哋行到去再講，因為譬如呢度咁咧，已經係28號，咁啊一路行就應該係去到單位數，即係個位數嘅門牌號碼啦。我要穿過嗰啲煙塵滾滾的地方。咁啊，雖然就唔係話好有西關嘅感覺，咁但係都係老街坊喺度住嘅。喂，呢度寶源中藥，前邊有部分已經整好咗啦。嗱，我過咗去嗰度先講啊，煙塵滾滾嗰度，哎呦！佢原來做緊呢個工程啊，就係我之前所講咧，將嗰啲青石磚挖翻起身，重新改造過嗰啲工程，咁啊都好嘅嚇，起碼唔係挖咗去唔知邊度垃圾堆填區啊。不過就真係好煙塵滾滾咯。好啦，咁啊差唔多揾到㗎啦。你先，對面係9號，我左手邊係10號，咁啊8號應該就係呢度啦，就係呢間屋啦。睇下先，有冷氣機啊，有人住㗎啦。咁3層樓高，呢度會有少少背光，我換個角度先。喺呢度望上去，呢間屋好得意喎，唔似我哋平時去嗰啲西關大屋，佢高，佢足足有3層樓高，上邊仲有一個天台嘅，樓底高，但係咧佢屋體啊唔係話好闊嗰種嘅，隔離都有屋嘅。呢度係10號，呢度就係8號，反而8號咧就矮得多啦。觀眾以前就住喺度。咁都係有加建天台，天台係加建出嚟嘅啫。咁啊，再嚟門口換咗個靚啲嘅不鏽鋼門啦。寶源中藥8號之一，咁我估隔離仲有一個8號嘅，因為觀眾冇講過佢係8號之一定係8號。咁我暫且兩間都影晒俾呢位觀眾睇啦，係嘛？咁啊，相對咧8號冇之一呢邊咧就舊啲嘅，同埋裏邊係有人住嘅。咁啊，門口有掛一啲毛巾啦，同埋2樓都係有陽台，但係相比之下，同隔離8號之一咧就好似冇咁企理喎，係嘛？大家睇下係咪？而且零零舍舍呢度係矮少少嘅，同隔離6號對比。咁啊，門口係有信箱嘅，種咗少量嘅花草樹木啦，電箱改造過，同埋嗱雨水渠同埋污水渠係有分開嘅。我之前曾經講過，即使係西關咧，好多舊嘅地方咧，呢種都係有做雨污分離嘅，唔會落大雨嘅時候搞到烏哩馬慘啊！咁啊，同埋睇見有角仔，因為通常西關嗰個樓底係好高嘅，唔似而家嗰啲啊。通常好多都係會有搭角仔。至於個角仔係咪以前觀眾住嘅時候搭落咧？咁我就梗係不得而知啦。咁然之後呢度係有條巷仔行入嚟嘅，但係好似係掘頭嘅，同埋呢度10號嘅，哇！上邊全部都係啲冷氣機。前邊我去望一望睇下行唔行得到過去，不過睇上去似乎係唔得嘅嚇，似乎係唔得嘅，冇錯啦，人哋屋企嚟嘅。嗱，呢度係10號啊嚇。對面就係9號啦，外邊就煙塵滾滾啦，哇，好誇張啊！哎呦，喂嗱喺度咁啱就見到，淨係有呢啲趟木籠屋外邊咧，仲有一個閘噶噃，哇，真係勁啊嚇！煙塵滾滾啊！咁附近呢度啲屋咧都係類似好似8號呢一種咁啊，大多數都係有人住嘅。
譬如話呢邊亦是如此啦，4號之一，佢有部分房間咧係有分 G1同埋冇分 G1嘅，譬如話4號呢度又係啦，2號呢度亦是如此啦。咁喺前邊係可以行翻出去外邊大路，如果我冇記錯，喺前邊往左轉係市場嚟嘅。之前亦都嚟過一次㗎啦，因為咧當時同老婆嚟呢邊買餸啊，咁啊哇整到條路亂七八糟嘅，點解咁？應該就係呢度啦。賣水果檔啦，咁啊呢邊亦是如此啦。之前我都記得啦，之前咪就喺前邊嗰度買水果同埋買燒臘嘅咯。呢度應該係叫做逢源肉菜市場，冇錯啦。咁啊一嚟到呢度反而又涼爽好多，樹木夠多，同埋咧地下都係整緊路。咁啊早排咧經過咧係整到市場門口嘅，咁而家市場門口度整好咗啦，但係咧佢就唔係嗰種先頭我哋見到嗰啲咧青石磚改造嘅，而係面前呢種咧新嘅地磚咯。咁啊，由於我今日只有一個人，市場我就不行啦。都算熱鬧嘅，而家差唔多10點鐘。還是我通常如果我同老婆咧去飲茶咁計，飲完茶過嚟行下市場買啲餸喎，咁啊通常都係呢個時候嘅。已經開始有土賣啦，我哋喺前邊嗰度出翻去，啲菜就咁一棵一棵擺晒喺度賣，又有水果啦，又有呢個黃皮9蚊。呢度附近咧，依家都係整緊路。我仲記得早幾集又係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嘅時候咧，就喺對面嗰度入去啊，又係整到面目全非嗰種啊！哎呀，好多市民咧都係怨聲載道㗎嚇，馬路已經夠闊㗎啦，人行又唔方便，車行又唔方便，咁啊都冇計啊！唉，你又可以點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多寶路，係啦。咁啊，多寶路而家又係整緊路啦！呢度我唔再同大家講啦，希望先頭嗰位觀眾滿足得到我俾佢嘅答案啦。咁我諗，如果呢位觀眾要翻嚟嘅話，過多2-3個月先咧，等秋涼翻嚟呢度玩下行下。呢邊唔再細講啊，之前有影片都講過嘅，邊度有酒店啊、各種嘅都有唔錯選擇，又或者餐廳。接落嚟我話完啦，要翻到去光復中路嗰邊啊，咁啊喺度過去大概20分鐘到啦，出發。喺去光復中路嘅路上咧，我哋經過長壽路地鐵站咧，我爭啲唔記得咗同大家講話，今日係有旅遊推薦俾大家嘅。咁啊呢條路餐廳也有不少，但係咧有一間我好耐未嚟過，但係我知道咧係好出名嘅開記甜品。咁啊一於試試佢，不過嗰啲熱就不必啦。我想試啲糖水啊，例如綠豆沙。梗係要食啲好嘢啦！廣州人是離不開糖水的，我咧就簡簡單單要咗一個龜苓膏，有幾靚喎，幾多椰汁係啊，只需要9蚊嘅。咁啊，仲可以有其他選擇嘅同等價位，譬如話紅豆龜苓膏啦，煉奶龜苓膏啦，哇！嗰啲椰汁好吸引啊！哇，真係遺憾啊！開記甜品咁出名，我都未試過啊！今日終於有幸試到啦！先食佢入口咧，就係嗰啲椰汁嘅味啊，好椰啊！唔係話隨隨便便攞啲唔知喺邊度攞貨嗰啲椰汁嚟嘅椰漿可以咁講啊！龜苓膏咧就正常表現，但係呢個椰汁咧真係我真係食過，好耐未試過咁好。除咗咩咧？除咗個女自己整嗰啲之外咧，真係呢個好啊！同埋佢又可以滿足得到我哋廣州人對甜品嘅要求，就係唔甜，唔會太甜，少量啦，就唔算話完全唔甜嘅。
咁同埋咧，始終都係老字號啊，係有好多名人嚟到呢度嘅。譬如話呢一位啊，大家認唔認得呢兩位係邊位名人咧？由細睇到大啦，勁唔勁？嗱，下邊咧仲有一張嘅，不如那先生就已經離開咗我哋一段時間啦。阿黃俊英先生咧仲係活躍於社交媒體嘅，經常對我哋呢啲後輩提點嘅，即係梗係社交媒體睇啦，唔係對我提點。話據說咧，佢哋芝麻糊都係好好食嘅，只不過芝麻糊咧就最好咧係食熱嘅，但係而家天氣咁熱，冇理由食熱㗎，係咪先？真係幾辛苦啊！如果到冬天咧，飲埋佢哋外邊嗰啲燉湯啊，仲有薏米大海腩啊，哇！聽見未？嗱，我又品嚐完美食，大家睇上嗰一點咧，香濃嘅，佢龜苓膏就唔算話好苦，咁啊，但係咧嗰個椰汁真係一絕啦嚇。我哋廣州人都係咁噶啦，因為咧始終出得汗多，我哋淨係飲水咧，固之然係緊要，但係有時候水飲得太多咧，又要有其他補充啊嘛，係咪先？咁啊，夜晚翻屋企飲阿媽啲湯啫。咁啊，如果平時嘅話，食啲糖水都係幾好嘅，清熱啊嘛。咁啊，就係廢話少講，快啲去光復中路啦嚇！我哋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好啦，終於咧，我哋嚟到光復中路啦。觀眾揾嘅地方叫做六浦水腳，咁我就已經揾到具體嘅位置㗎啦。喺手提電話軟件上邊咧都揾得到嘅。咁佢咧係喺繼續往北行，我揾到一個叫做六浦街廚嘅餐廳，咁啊地址係差唔多嘅。嗱，光復路呢度咧，亦都係樹蔭夠多嘅，但係道路就好狹窄。咁我記得咧，我都有不少觀眾係住喺呢邊嘅，咁啊亦都幫佢哋揾過曾經住過嘅地方，譬如好似對面呢一間係嘛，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咁啊，觀眾要揾嘅地方係六浦水腳12號啊。光復中路咧同人民路係平行嘅，咁喺我右邊過去咧就已經係應該人民中路啦嚇。咁啊喺呢度咧都算得上老城區，因為喺後邊翻過去咧就已經係上九路應該係嚇，因為上九路下九路我經常會搞錯嘅。咁啊呢度咧，我仲好記得咧有一位觀眾曾經叫我幫佢揾過呢間屋，每一次經過我都會留意到嘅242號，因為點解咧？佢已經變咗一個酒店民宿嚇，咁啊242就係242號啦。唔知各位觀眾而家仲有冇留意緊我個頻道咧？好啦，經過不遠咧，我啊終於翻到嚟光復路同埋龍津路嘅交界啦。咁觀眾要揾嘅六浦水腳應該就喺前邊往右轉嘅啫。咁啊，觀眾亦都有提供到門牌號碼嘅，應該就唔會好難揾嘅。哦，仲有隻大貓咪喎。咁我估會唔會喺右邊呢度轉過去咧？嗱，光復路去得多啦。龍津路也去得不少啦嚇。呢度龍津東路，咁啊六浦水腳應該再往前行少少，應該喺呢邊轉過去，應該係前邊嗰個六浦街廚冇錯啦。嗱，先頭我話揾到嗰個餐廳個名咧，就喺六浦水腳咧，就係前邊啦。六浦街廚，咁啊應該可以好順利。睇嚟今日揾觀眾要揾嘅地方都好順利喎。而家我行緊呢度就叫做龍津東路啊，咁啊前邊就已經係人民路啦。我會喺前邊呢度往右轉嘅。冇錯啦，呢度咧就係六浦街廚，就係先頭我所講話六浦水腳，我揾到嗰個餐廳地方，呢度係93號。咁我估應該喺前邊再行過去嘅。另外咧，觀眾可能即係離開得太耐嚇，佢咧就個浦字就寫錯咗。呢個咧應該係都係讀浦嘅應該，但係冇3點水。再嚟行到嚟裏邊又係一啲老街老巷嘅感覺啦，亦都唔例外咧。但係咧都有2個加裝咗電梯嘅。咁我估觀眾要揾嘅地方喺蘆葦嘅，因為呢個門牌80幾號啊，應該係冇咁厚。觀眾要揾嘅地方我未見到啊，呢個勁喎！廣東省唐煙酒集團公司六浦水腳宿舍
原來就喺呢度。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唐煙酒集團公司咧？睇個名應該都知啦，嗬。正如先頭所講啊，呢度老城區舊街舊巷，樹木啊夠多，甚至乎有啲咧仲係瓦片屋添。地面係重新鋪整過嘅，咁好行好多嘅，但係就唔係青磚地咯。咁呢度唔係傳統意義上講嘅旅遊區嚟㗎啦，附近咧都係好多眼鏡啊，又或者係五金材料嘅批發嘅地方嘅。我記得繼續往前行，好似有幾個石級嘅，唔知係咪喺嗰度行到過去咧？咁如果係嘅話咧，應該就好近人民路嗰個方向，即係美國銀行大廈嗰個方向。唔知我有冇記錯？去到再講嚇。呢度已經係60號啦。嗱，行咗幾分鐘啫，就已經門牌號碼越嚟越細。呢度已經27號啦，不過係危房嚟嘅。咁有啲屋咧又已經變咗快遞嘅倉庫啦。咁應該喺我左手邊嘅，但唔知點解咧，反而左手邊我就係一個門牌號碼都揾，我都揾到。呢度係26號。咁我估再往前行少少，應該就會到得到㗎啦。可能路尾，我哋行到再講。我喺路尾嗰度見到仲有間瓦片屋㗎。呢度唔使路尾啊，呢度已經係18號啦。咁我再行前少少，就應該係16號啦。真係容易揾喎。睇下呢度先。喺鏡頭嘅左邊就係先頭嘅18號，右邊呢度竟然係一個公廁嘅。不過樓上咧係有人住嘅喎。咁會唔會係呢一間屋咧？不得而知。又點都好，揾到個門牌先。喺呢度唔知揾唔揾得到門牌咧，真係好難喎！呢度嗱喺前邊我已經見到係2號嚟㗎啦，應該就喺呢一帶㗎啦，只不過就未見到有門牌嘅啫。咁如果係嘅話，呢間屋都幾大嘅噃，係咪？佢係一棟樓，好多伙人喺度住嘅。嗱，呢度仲有啲可能係工廠。嗱，上邊寫住4至12號喎，咁即係唔啱喎，4號喎，錯咗喎，行翻出去先。我而家咧就企喺13號門口啦，咁呢度就係先頭我哋見過嘅地方，但係門口呢度真係冇門牌。我嘗試下喺後邊呢度兜入去後邊望望，睇下有冇路過去望望。呢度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嘅18號，呢度係條巷仔嘅，睇下後邊揾唔揾得到。嗱，我指嘅咧就係呢度後邊啦，睇下揾唔揾得到先。我見到呢邊嘅門牌已經唔係6號水腳㗎啦，但係如果地址係冇錯嘅話咧，好可能係呢度已經見到18號後座呢度6號水腳12號，好彩兜咗喺後邊啫。咁極有理由相信嗰位觀眾以前就係住喺呢棟屋嘅，即是話啱先我哋經過面前話公廁嗰度喺呢度入去嘅。不過就大家見得到啦，佢係鐵閘鎖住嘅，我就閒雜人等，肯定不能內進12號同埋10號喺一齊嘅。咁原來唔係舊屋，係呢一種石米外牆，可能70年代嘅屋。咁水管係有改造過嘅，有防盜網嘅。咁冷氣機各種我就不再多講啦。廣東人就最緊要有個陽台曬衫嘛，比較容易潮濕。呢度見得到啦。基本上就係咁咯。但係兩間屋嘅距離其實都算幾窄㗎都算幾窄。反而右邊呢棟咧就間屋舊啲嘅。喺呢個角度望埋去，住滿人嘅咧。呢度咧仲可以經過7蒲水腳翻去嗰度，應該係光復路嚟，應該都係。咁我哋行翻出去。咁好啦，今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啦。咁如果各位觀眾有理想我幫你拍攝嘅地方咧，好似以上呢幾位觀眾咁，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都可以嘅。下集見。